而家你見到呢個489尺嘅單位咧，係地鐵盤嚟嘅，仲要一個向南嘅單位。而家睇呢間兩房，就係呢個大埔墟新達廣場嘅一個兩房。哇！呢個價錢我覺得係相當筍嘅，因為而家地鐵站盤你唔好講邊個地鐵站啦，個個站都唔平。但係喺呢一度有商場、有地鐵，唔使淋雨嘅呢啲咁靚嘅單位，仲要方正，仲要向南，都係講緊700零萬。而且個尺數又夠好用喎，因為佢接近500尺啦，所以你見到係客廳、飯廳分明方正。景觀方面喺呢一間屋係爭少少嘅，因為佢就望樓多啦。咁而浴室啦，呢一度係做咗企缸噶啦，即係個裝修方面佢都保養得唔錯嘅，即係有做過裝修啦。咁兩間房亦都好方正闊落喎。呢度係嗰間細房嚟嘅啫，咁呢一度咧係做到有露台啦。景觀方面你見到房咧開揚好多嘅，可以遠處望到山，睇住個火車軌噶啦。咁樣呢啲單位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度無論係自住又好啦，你買嚟收租呢個回報應該都係唔錯嘅，因為呢一度係地鐵站嘅物業，呢度就係新達廣場啦。